嗰陣時我就話啦，嗰個界 J 馬拉松條友肯定係賣嘢，一定有啲企圖嘅。跟住然後真係你見到佢而家個友又話有人問佢頂帽啊，跟住新眾要求啦，好啦，咁擺條帽條拎喺度啦，跟住然後跟住然後就擺，然後就整個 post，跟住就話咩啊？就話我賣頂帽啊，跟住就38磅啊，跟住又有埋件 T 恤啊，買埋件 T 恤又係39磅咁樣。第一次開 live，唔知道冇聲，下次再玩。意圖明顯，不過佢成功嘅，而家29000 follower 啦，咁我29000啦。唉，好啊，睇下之後咩啊，跟住又話咩直播啊嘛，直播跟住然後話原來冇聲喎，跟住然後好啦，下次再玩啦，下次再直播啦，好嘢，直播一次但係冇聲勁過我啊！我直播一次冇嘢講，食得，好順便睇下呢個 pizza 啦咁。我食飯，老婆病咗啊，自己食啊，佢又唔食嘢，我食 pizza。咦？好似未夠喎，未得喎，加多5分鐘先，試少少。我都直播食 pizza 食橙，不過好似 YouTube 咧有上下 follow 先係直播，而家冇嘅。直播好似瀨嘢，唔好直播。